都係機緣巧合啦。咁我講我自己家庭先啦。嗱，即係我係屋企裏頭嘅獨子。咁其實我父母咧係年紀比我係大好多嘅，所以其實喺我身邊，喺我屋企身邊嘅人冚唪唥其實都係老年嘅。變咗我喺好年輕嗰陣時候，好似你哋咁年輕嗰時候，已經要面對即係啲老人啦，係佢哋啲變化，有好多病啊，入咗院又去探佢哋咁樣啊，咁有啲係死亡啊咁啲。咁到我即係讀完醫學啦，喺醫學院畢業之後，初其實都係即係諗住自己做一個胸胃科醫生嘅。咁當時去英國考嘅，咁咧就要做啲 attachment 嘅。咁我就揀咗喺Scotland，即係喺格拉斯哥嘅一個單位，個單位係老人科單位嚟嘅。英國即係嘅老人科嘅發源地都係 Glasgow 啦，咁所以就開始對即係老人科係有興趣啦。有機會晉升，唔理佢係乜嘢科都好啦。到及後即係硬住頭皮，因為有得升，於是乎就做咗老人科，咁就先至開始知道即係嘅困難喺邊度，自己有咩唔識啦。咁啊不斷努力學習啊咁樣咯。咁跟住就喺唔同嘅單位工作嘅時候，咁就一路就認識即係其實老人嘅需要，除咗喺醫院之外咧，仲係喺社區嘅，社區甚至喺屋企嘅。咁亦都係同好多生死有關聯嘅嘢。就我發覺老人科其實不單止係一個科目，其實係一個即係可以令到我大開眼界嘅一個入門啊咁樣。即係過去嗰幾十年，即係我都係做老人科啦。咁老人科有唔同嘅即係範疇啦。即係我就明白到一個人年紀大咗之後咧，一定脆弱㗎啦。佢係需要人協助嘅。咁眾多疾病裏頭，可以中咗風咁行唔到啦。咁影響個腦咧，最重要就係咧，佢冇咗記憶，佢可以性情大變，佢可以變咗另外一個人啊咁樣。咁要不單止影響自己，仲影響成個家庭嘅。咁亦都係咧，要好多資源同埋支援嚟到就協助呢個家庭嘅做照顧者即係喺各方面遇到嘅困難，冇人能夠幫助到佢嘅時候，咁就有好多即係負面嘅情緒。咁所以我哋面對即係病症嗰陣時候，又唔係淨係從嗰個嘅生理嗰方面 biological 到咧呢個病症點樣影響嗰個個人同埋佢嘅照顧者、佢嘅家人。啱咧爆晒到 social 啦，咁另外就 cultural 啦，即係個病會影響到即係佢嘅表現同埋嗰個影響咧，同嗰人嗰個文化即係個氛圍係好有關係嘅。我哋都唔好淨係從一個即係醫療嘅角度睇啦，包晒個 social cultural 啦 economics 即係個經濟嘅考慮。其實即係老人科由自然啲障礙症令到我咧就可以即係學習宏觀啲睇一啲嘅問題。咁啊每一個問題都有藤撚瓜瓜撚藤，咁同埋咧要多角度咁嚟到去解決啦。就係中學時期影響我嘅好多人。我 Form 2嗰陣時候咧就有翻譯比賽嘅，咁嗰時候好希望佢都係可以攞到冠軍啊咁樣。咁但係咧令到我鼓勵嘅唔係嗰個獎，我鼓勵就係陳耀南教授當時老師喺牛津度嘅葉英華。咁佢見到我咁拍我膊頭，佢話David，你啲翻譯都好。即係佢鼓勵話俾我聽咧，即係咧兩樣都重要嘅語言即係又識中又識英文，個 translation 係好重要。咁另外咧就係Mr. Iles。咁我記得有一次就係即係喺樓梯俾佢拍膊頭咧，都好驚啊！佢拍我膊頭就話：爸爸，即係唔係好想你長頭髮喎？咁我話我唔知啊。爸爸叫我剪短我就唔會剪短，但係校長叫我剪短我知道一定要剪短。我父親啊，就係嗰陣時候喺英華係有教書，就係英文老師嚟嘅。感覺到學校咧，即係唔係淨係關過我哋啲學業啊咁樣，我哋要尊師重道啊有孝道啊，呢啲好重要嘅一樣嘢嚟嘅。咁所以兩位老師我好多謝佢嘅咁樣啊。好想讀醫咁咧好專注啦。即係第日大家會知道咧，讀
讀醫要記嘅嘢，比起即係DSE 我相信要多啲嘅，所以即係要好專注讀書好嘅，因為要靠知識先可以醫到人嘅，即係唔係靠想像嚟即係驗證啊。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要好早就要喺學校裏頭就最好啦，就要學習咧大家合作，因為大家第日知道咧出到嚟醫院做嘢咧唔係自己一個人做嘅，你要同好多人一齊做嘢，開始要認識同埋學習啊。其實就係與人為善，與人為善，學習要幫助人啊，學習幫助人，同埋咧好重要咧就係咧喺學習嘅過程裏頭咧唔好自私，亦都要知得到咧。讀醫以外咧，其實仲有好多選擇嘅咁樣求學問，就係努力就可以得到知識，知識咧就可以改變生命同埋命運。